家好，今天是讲同大家讲胃口不好的中医调护啦。有唔少 OL 咧坐喺 office 全日咧推住冷气，脾胃好容易出毛病噶喎。其中一样就是胃口不好啦。喺中医嚟讲咧，就叫不药食。长期咧搞错唔喐嘅时候咧，腹部气滞或者食太多单冷嘅嘢，同埋长期坐喺冷气嘅环境咧，都可能系造成脾胃虚弱，因而不药食嘅原因。咁都要由脾胃嗰度进行调理嘅。从中医角度嚟讲，脾胃系人体吸收营养、气血增化嘅地方。脾主运化嘅功能出现问题咧，就唔可以产生维持生命嘅基本嘅物质噶喎。咁人咧就会变得冇精神啦，冇体力，咁或者系做嘢咧提唔起精神嘅，甚至乎咧食少少嘢咧好容易肚屙啦，冇胃口等等嘅。脾胃虚弱嘅人咧，临床嘅表现咧，除咗胃口唔好之外咧，食啲油腻嘅嘢或者奶类嘅嘢都会容易肚屙噶喎。大便咧会比较稀烂啲，或者系食多少少咧就容易见到肚胀啦，面色比较萎黄啊，个人咧比较攰啲啊，甚至乎个身体会比较瘦弱啲，条脷咧嘅脷质咧就会比较淡啦，胎咧系薄白嘅，脉咧比较虚弱无力嘅。吹住冷气或者转天气嗰时候咧，身体咧会外就寒，或者系饮冻嘢啦、食鱼胶等等啦，长期嚟讲咧系会增加脾胃嘅负担，从而增加个湿气嘅，进一步阻碍脾胃嘅功能。因为脾胃系最惊寒同埋湿嘅，平时咧可以食多啲淮山啊、莲子、芡实或者系薏米等等去健脾去湿。坐一段时间，例如1-2小时就可以起身喐下啦，减少脾胃气滞嘅。